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欢迎大家收睇翻国内手机代购。咁呀，今日为大家介绍翻呢部手机啦，就系嚟自国内版本嘅三星 S4 嘅。咁其实好多客户都问我啦，咁国内版本嘅 S4 啦，同埋就港行嘅 S4 有啲咩唔同呢？咁首先同大家讲翻先啦。咁其实国内版本除咗话多咗双卡双待之外啦，咁其实国内都会有分四只版本嘅，分别为联通啦、移动啦、电信啦，同埋就国际版嘅。咁其中移动、电信同埋聯通的話就是為雙卡雙待的，另外一部是單卡版本來的。我們在香港使用的話一般都用聯通版本的。其實跟大家說回，其實整體規格方面，其實 S4 各行版本和港行是大致上差不多的，最主要都是多一個雙卡雙待的。但是對於一個用開雙卡雙待的客戶來說的話，其實就這個就非常重要的，因為就很多客戶都說，第一他們不想帶一部電話，第二就是他們就有時帶兩部電話怕 miss 了 call， 因為就通常都有一部會放在袋裡的。其實雙卡雙待一直在個市場上都有一群支持者叫做支持的，因為本身計算來說，其實雙卡雙待的機器，其實尤其是強規格手機就選擇不多了，通常都是大廠那些的話，其實價錢都站得非常之硬淨的，所以其實一直都有一群支持者就支持這些手機的。留意翻先啦，其實香港就會分為有個 LTE 同埋就八核版本啦。各行呢部聯通版本嘅話咧，係用翻八核嘅啫。從嚟同大家講翻呢部手機個 spec 先啦。首先佢係一個5寸嘅 Full HD 屏幕嚟嘅。CPU 方面咧都用翻佢三星 S410 嘅，即係4+4嘅八核啦。另外電池容量方面咧都係翻2600嘅電池容量嘅。另外留意翻啦，像素方面啦會有翻13000像素鏡頭啦。Android 方面行翻 Android 4.2 嘅。RAM 方面會有2GB，另外 ROM 方面會有16同32GB 選擇嘅，亦都係可以外置翻 micro SD 卡嘅。另外同樣啦，呢部機會有翻黑色同白色嘅。大家留意翻先啦，以下呢部就係國內版本嘅聯通 S4 嚟嘅。其實大家所知嘅話，其實國內一般嘅話都會包咗 Google Pay 嘅啦。其實本身原生嘅話都唔會有 Google Pay 嘅。同樣啦，喺我哋呢度買翻嘅話，我哋都會幫大家安裝翻個 Google Pay， 係啦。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啦，我哋裝咗 Google Pay 之後啦，其實已經可以喺 download 翻你大家常用嘅香港嘅 Apps 噶啦。另外一個地方就係啦，其實國內機都係啦，本身嘅界面方面亦都唔會有繁體嘅，需要嘅客户啦，我哋都可以幫大家拆埋嘅。同樣都係需要 boot 咗部機之後啦，先可以裝到呢個 Google 繁體界面同埋 Google Pay 嘅啫。你話整體規格嚟講，呢部 S4 嘅話啦，同翻就港行分別就唔太大噶啦。但係就啱啱講過啦，其實本身雙卡雙待其實一直都有批支持者支持嘅啦。其實就如果尤其是一啲唔想買細廠嘅雙卡雙待機嘅客户啦，其實大廠嘅雙卡雙待嘅話，其實本身選擇唔多。呢部 S4 由於新推出嘅話啦，其實價錢就最初7000幾嘅話，到依家接近差唔多5000美嘅話，其實都有個回落嘅。其實就入手都係一個唔錯嘅時機嚟嘅，因為其實計翻嚟講啦，甚至乎再前一部嘅 Note 2到依家嘅售價方面都要大約5000頭，其實個跌價幅度都唔會太明顯嘅。其實國內嘅話啦，其實都會內置咗一啲佢哋常用嘅 Apps， 譬如話 QQ 啊、微博啊，其實呢啲如果大家唔需要都可以 delete 咗佢嘅。其實玩翻呢部機啦，第一個手機方面其實都好輕身啦，其實就留意翻個雖然5寸 mon 啦。用上 Full HD 屏幕，其實個鋭利度啊，個細緻度都唔錯嘅。其實整體個色彩方面都唔差嘅。其實就大家大致上留意翻呢樣嘢啦。呢部 S4 同翻港行就基本上冇乜分別嘅啦。其實如果大家想試機嘅話啦，亦都可以。其實佢又冇一間，因為呢部 S4 大家知道比較熱賣啦，又冇一間可能話三星專門店啊，甚至乎百老匯都可以試玩到嘅。其實如果到一啲客户嘅話，其實買國行版本嘅話，最主要分別就係啦，多雙卡雙待嘅啫。其實今日同大家介紹翻呢部手機咁多先啦，因為始終呢部S4 雙卡版本嘅話啦，其實同翻港行大致上差唔多，最主要啱啱講過啦，多翻雙卡雙待嘅啫。如果你唔係用雙卡雙待嘅客户啦，其實就唔需要買國行版本嘅啦。但係如果for一啲特別真係有時用開雙卡雙待嘅客户嘅話啦，其實如果想揾翻啲高規格手機嘅，嚟嚟去去所出嘅啫，三星即係 Note 2啊，又或者呢部，如果講緊其他牌子嘅，都可以考慮翻 HTC 嘅。對呢 HTC One 啦，今日同大家講翻咁多先啦，日後有啲咩需要都歡迎聯絡翻我哋國內手機代購啦，多謝翻大家支持嘅。